話我哋要唔要講啲廢話？即係點樣為之廢啊？Hello，我係余子穎。Hello，我係 Ines。歡迎翻嚟，走啊走啊走啊！好，咁我哋其實好似好耐冇同余子穎兩個去做呢個podcast 啦。咁我哋其實兩個都啱啱去完個旅行翻嚟嘅。咁我就啱啱去完呢個尼泊爾啦，佢就啱啱去完新疆啦。咁其實上一集余子穎都有講少少佢去新疆嘅呢個旅程。咁但係其實我哋今日咧想帶出嘅主題咧就係 solo travel 呢一件事。你係幾時開始自己一個 solo travel 噶？其實我好似淨係去過一次。係自己一個嘅旅行，就係上年定前年啦，2023啊，2024年去咗英國嘅愛丁堡，然之後同埋西班牙，係啦，係去咗幾耐啊？你嗰陣？我去咗加埋應該都有1個月。咁我自己 solo travel 個經驗咧，其實就係23年，好似定係22年咧，咁我就去咗40幾日嘅歐洲，咁就應該去咗可能6-7個國家咁樣，都係 solo travel 啦。咁中間有 meet up 一啲朋友嘅，咁然之後咧就係上年，其實我就去咗2個 solo trip 嘅，一個咧就係去印尼啦，咁第二個咧就啱啱去完翻嚟嘅咧就係去咗尼泊爾咁樣。咁我喺度諗緊咧，其實 solo travel 同成班人去旅行最唔同嘅地方係啲乜嘢咯？就係我可以煮到晒所有嘢，我決定今日早餐食啲乜嘢，決定我而家決定亂咁行，我決定跟蹤一個陌生人，即係做乜都得嘅。我自己覺得係，嗰種心態上有啲唔同，因為咧好似係嗰個 travel 嘅核心個 focus 會擺喺唔同地方。因為如果當我同你去旅行啦，咁其實我個 focus 就會擺落我身邊同呢個人嗰個相處，即係因為係 create 緊一個共同嘅 experience 啊嘛。但係如果我係自己去嘅話咧，我嘅 focus 就會更加多擺喺個外部環境，因為我少咗去同人去有嗰個即係同嗰個 travel partner 嗰個溝通啊 compromise 嗰個部分。咁而嗰個精力咧，我多啲擺咗喺一個外界嗰陣咧，其實某程度上係覺得着會更加多咯。因為我如果去 solo travel 啦，我又想例如夜晚出去飲嘢啊，或者出去蒲啊，去玩乜都好咧，我就一定會喺 hostel 啊或者唔同嘅地方去掹一啲人同我一齊去做啲 activity。咁嗰個面向，即係我去 open to the world 嗰個面向，其實會大啲咯。我自己覺得。所以你係會主動去認識朋友，然之後同佢哋一齊去玩，咁就會結伴而行。通常都會，我自己都會嘅，但係有時候有啲 activity 就點樣都會識到啲人咯。例如我今次喺尼泊爾，其實就係去咗玩 paragliding，咁然之後中間就識咗個台灣女仔咁樣。其實佢係大我14年嘅咁樣，咁但係就中間就會覺得好夾啊，好啱玩。咁然之後甚至係我轉咗間 hotel 啦，就同佢同一間 hotel 咁樣。咁然之後我哋就咁啱 allocate 咗係同一層嘅房，因為佢夜晚就會過嚟我間房嗰度一齊飲酒啊，然之後去傾偈啊，一齊 full mask。咁我就覺得有啲翻咗去中學啊嗰啲即係去 camping 啊或者學校旅行嘅嗰種感覺咁樣咯。我自己去旅行嘅時候，我反而係冇咁主動同人哋去結伴而行。不過都有一次，我記得有一次去行夜山，有一個人咁啱佢都想行，咁就一齊去行咗。係一個台灣人嚟嘅，但係其餘嘅時間好似好多時候都係獨來獨往咁樣去睇個城市啊。咁你覺得自己獨來獨往去睇個城市，有冇啲唔同嘅感覺？同人一齊嘅話，會有好多沉思嘅時間。然後我就會隨身攜帶一本筆記簿，然之後去到邊寫到邊，跟住，所以我覺得好似都唔係點樣呢？我好似係喺
一座城市入邊去同自己傾偈啊。呢種感覺強烈係。咁但係喺香港有好多時候你都會 solo time 噶嘛，即係 me time 啦。咁去到一個新環境都有呢種 me time 係有咩唔同個感覺？我覺得咧喺香港，我今日搭地鐵嘅時候，我都諗起呢一樣嘢。就係因為搭地鐵嘅時候咧，我會觀察周圍嘅人啦。而我喺我去緊旅行嘅時候，我覺得一切嘅嘢都好有趣嘅。我會望到地鐵嘅人，佢哋係睇緊書啊，定係佢哋係玩緊手機啊？佢哋係一個咩狀態咧？佢哋係咪帶住少少愉悅啊？定係點樣咧？但係當我返咗香港之後，我就發現，我會少咗咁樣去觀察呢個城市嘅人。可能有時候我都喺我自己嘅腦入邊係咁煩擾緊，可能係工作啊，可能係人啊，或者我去台灣嗰陣咧就最明顯呢個感覺。不過嗰個旅行咧其實就唔係 solo trip 嚟嘅，係同我啲朋友一齊去啦。去旅行係有一種突襲感啊！即係嗰樣嘢係好突然，但係你突然間有種新嘅衝擊，令到你好似 get rid of 咗一啲原有嘅嗰個視覺啦。咁去台灣咧，佢比較衝擊嘅一點咧，其實就係因為我同啲朋友係去金馬睇紀錄片嘅。咁有一出咧，其實我就唔知佢係原來有講到社運啦。咁我突然間去到一個陌生嘅城市，然之後聽住一啲本身唔係呢個 culture 嘅人，佢哋去傾呢一樣嘢嗰陣咧，我突然間覺得有一種係我記起翻點樣去，即係應該話突然間俾翻你去呼吸，但係你唔記得咗點樣去呼吸嘅感覺。因為好似喺香港嗰個生活係有一種 latency，或者係佢已經隔絕咗嗰種感覺。咁然之後喺台灣呢一樣嘢有啲觸動到我之後咧，我就開始咗去寫詩咁樣。咁再加上因為台灣嗰個文化或者個環境其實同香港有啲似嘅，但係佢又都有一個好大嘅嗰個節奏上嘅差異性喺度。咁我就係嗰陣 pick up 翻去寫詩呢一樣嘢咯。我都贊成喺外國嘅時候係會有一啲距離咁樣去睇翻自己，觀照翻自己，所以可能嗰種欣賞美嘅能力會強一啲，所以先會寫到詩。可以見到好多唔同嘅生活嘅可能性。即係我例如我今次去尼泊爾啦，我覺得我最大個得着咧係因為我識咗我個導遊。咁我其實就係去咗一個 village 嘅 homestay 啦。咁我就係加德滿都落咗機之後咧，我就轉內陸機就去咗個第二大個城市，咁就 Pokhara 啦。咁其實佢係一個農業為主嘅城市嚟嘅。咁我其實好即係人唔係好多，咁但係好多人都係會喺嗰度出發去行山啊嘅城。咁我就之前咧，其實我係有個習慣，無聊咧，我就會翻工冇嘢做咧，我就會碌 Airbnb 嘅 app，因為我就會揾啲即係覺得都幾得意啊咁樣，即係唔知喺邊嘅地方，咁我就會 bookmark 咗，咁就我第時去啦咁樣。咁呢個 homestay 咧，其實就我嗰陣bookmark 嘅其中一個地方，咁佢就係喺城市啦，再要揸車個零鐘咧先去到嘅一條 village。其實好得意嘅，因為我呢個 village 度咧，我係覺得好安全嘅，係甚至係安全過我可能喺香港啊，即係因為我係住深水埗嗰啲。即係比較算係舊式唐樓啲，但係係有 lift 嗰種啦，所以都唔係好算唐樓。咁但係我有諗過點解咁安全嘅，咁但係後尾就發現可能係因為冇乜男人，因為佢成條村咧其實主要都係得女人，可能得同埋細路仔啦，得4個男人咁樣嘅啫。基本上咧全部都係啲老啊，或者係啲有病啊，即係身體唔係好健康啊，冇乜 working force 嘅人就會係留喺嗰度啦。咁後尾先知原來就係因為尼泊爾佢哋好少工作機會，咁所以基本上咧，好似我哋呢咁嘅年紀咧，有20% 嘅年青人咧，佢哋都係 unemployed 嘅。咁咧中年啦嗰啲，佢哋其實會去邊度做嘢咧？佢哋就係去 Middle East 嗰度去做 labour，即係做苦工啦。咁因為之前世界盃咪起個台嗰陣死咗好鬼多人嘅，因為好熱，係啦。咁其實就係好多當中都係尼泊爾人，佢哋就會去呢啲國家嗰度做呢啲 labour force 啦。咁我識嗰個導遊咧，其實佢係10幾歲，即係14歲成個細蚊仔咁樣，佢就已經做背負，孭住10幾 kg 咁樣喺個山度幫啲人去孭行李啦。咁係去到讀大學嗰陣，咁咧佢其實係成日都唔返學，咁佢就係因為英文已經好啦嘛，咁佢就係幫人做導遊啦。咁但係佢永遠都係即係
喺個山度，可能係你通常我哋7點鐘會開始行山啦，咁佢5點可能起身，佢就喺度溫書啊，自己學翻啲咁嘅嘢啦。夜晚又係啦，佢讀完呢個 degree 之後咧，其實佢繼續做呢、即係 guide，咁佢其實會識到好多外國人噶嘛。佢係基本上英文好流利啦，加埋咧你同佢講各國嘅一啲政治啊、經濟環境，其實佢都同你傾到幾嘴嘅，即係佢係一個好博學多才嘅人。咁佢就話咧，佢嗰陣做呢個導遊嗰陣咧，就識咗一個比利時嘅 businessman，咁佢已經 retire 咗噶啦，好鬼有錢嘅。咁佢就係教佢，因為你行山咧，其實你日日就係喺個旅館度，一係就係朝頭早食早餐，同埋夜晚，因為冇乜信號咧，其實你淨係會傾偈嘅啫。佢就話佢日日嗰陣就係同佢傾一啲佢有嘅 business idea 啦，咁樣去學習。咁然之後佢去到而家咧就 develop 緊一個去 village 嘅 homestay。咁其實尼泊爾係好少呢啲咁嘅概念噶嘛，呢啲係好 local 嘅 experience，但係啲即係可能旅客最 craving 嘅嘢。咁但係同時因為佢又有佢阿婆啊、佢阿嫲啊、同埋佢家姐呢啲全部都係即係佢喺尼泊爾嗰度揾唔到工嘅身邊嘅屋企人啊，佢就想俾工作機會佢，咁所以佢就搞咗佢而家呢個 village homestay。咁基本上啲旅客嚟啦，就會跟住阿嫲一齊去煮飯食啊，然之後去割啲草俾啲餵牛啦，然之後佢家姐就會係帶啲tourist 咧去可能去附近啲 river 啊，即係總之同佢哋係一個相處咁樣去做一個 sustainable 嘅 tourism 呢一樣嘢。咁然之後佢嗰陣都有同我講到啊，佢10年內嗰個目標就係去令到呢度成為一個最大嘅experiencing 嘅一個 resort， 同埋佢呢條友真係好鬼勤力，即係佢而家一個人其實佢係養緊佢屋企15個人啦。然之後我就覺得啊，呢個 trait 咧，其實係我覺得喺香港，就算我啲朋友啊，或者係老啲可能有家庭嘅朋友，即係大家好似都因為由細到大未必需要去即係養家，或者係養咁多人，即係冇一個好家族式嗰個生活，大家都係比較個人主義啲去過活啦。咁我就覺得係。啊，原來有嗰個能力去給予啊，去 provide，去負責任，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trait，而呢樣嘢係美好嘅咯，令到我覺得。如果你聽到嚟呢度嘅話，不如留言同我哋分享你獨有嘅經歷，或者你對佢嘅幻想。comment 見。